好，咁咧我今日咧就要拍條片咧，就回應下咧，因為頭先我啱喺香港嚟咗東京，咁咧見到因為有幾個朋友 send 咗條片過嚟咧，就講有個小朋友就點樣數自己嘅父母唔啱嘅，咁我覺得呢一度咧係比較係急啲，要回覆下，即係要回應一下先得。咁我而家咧就喺六本木，咁我點都要停車講一講先嘅啦，因為睇到咧即係有識之士，人人得而誅之。咁首先要講下咩事先啦，即係有個小朋友，咁咧佢就拍一條片，就數父母點樣唔好。咁我試下逐點冷靜啲，慢慢同你講一講，因為我啱啱落機好趕好頻能。咁我講一講先啦。咁首先第一樣嘢咧，如果我係呢位小朋友嘅父母咧，我就即刻激到暈低，吐血身亡添噶啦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完全分化咗老中青三代人嘅，咁好有傷害性，好有傷害性。咁我講一講先啦。呢位小朋友就話6月9號同埋12號發生咗遊行事件喺香港。咁喺香港，首先我講下，喂，點解9號咁多人，12號咁少人先啦？9號咧就係禮拜日，爸爸媽媽就唔使返工。咁同埋9號禮拜日出嚟遊行嗰啲，大部分都係和平嘅示威者。咁12號嗰日咧，就父母就要揾食嘅，要返工噶。咁你哋唔使返學啊，出晒嚟玩啦。OK， 就話爭取自己嘅理想啦。咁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咧，我6月9號咧，其實我都有去過現場，我見到係滿目瘡痍，好多垃圾，好大量嘅公眾物品、公眾設備俾人破壞晒，呢個係事實啊。好啦，咁即係講翻點解你咁樣數父母，而父母我覺得喺點樣回應你嘅咧？因為即係我覺得真係好睇唔過眼。即係主要嚟講，父母點解會咁遷就你？有兩點啊。第一就係愛你父母就係愛你；第二就係父母唔想同你意見分歧，唔想同你鬧交。你明唔明啊？12號點同你遊行啊？唔使返工，唔使搵食啊？你哋啊，即係唔明白喺社會工作嘅辛酸，你根本都唔知道人在江湖身不由己。喂，你哋學生有乜理由識仲教翻父母點做人啊？係嘛？媽媽爸爸食鹽多過你食米啦。不過呢啲你唔啱聽噶啦，我講翻你嗰啲啱聽嗰啲先啦。咁點解父母唔阻止你去遊行呢？因為父母愛你，唔想同你嗌交，遷就你啫嘛。如果你係和平示威、和平遊行嘅，人人都支持噶。咁但係你見到你12號，你話俾差人打，食胡椒噴霧。咁你點解會食胡椒噴霧先？就係因為你哋啲小部分嘅年青人，你主動去衝擊政府啊嘛，衝擊佢防線啊嘛，攻佢入去立法局啊嘛。咁你打差人，刑事破壞，完全擾亂咗社會秩序。咁你老豆點幫你啊，大佬？唔通你如果做仔咁惡嘅，做仔女咁惡嘅，咁如果你去打家劫舍、殺人放火，咁老豆要同你點啊？把風啊，揸埋車接埋你啊？使唔使做埋你隻腳啊？即係幫埋你同流合污啊？冇可能噶嘛！呢個世界大義滅親噶嘛，幫你不幫親噶嘛，係嘛？咁唔通你吸毒同你一齊吸啊？梗係去舉報你，希望你戒毒啦。即係你要明白，好簡單一樣嘢，大家咧即係好似你話喂成個示威得一個媽媽出嚟，小朋友嗰個咧係工黨嘅一個核心元老嚟嘅。佢同你哋泛民啲高層好高嗰啲層次嗰啲有策劃嗰啲一齊食飯嘅。佢呢個直情攞最佳女主角嘅呢位媽媽，即係唔好咁天真啦，以為呢個媽媽出嚟咁我即係可以直插其非啊！因為我都70後啦，我食過好多，即係我食鹽啊多過你食飯嘅，真係講真啊嚇。咁即係你要明白一樣嘢，就係話你話埋怨你父母唔陪你，其實你作為仔，你係咪應該孝順呢？即係好坦白一樣嘢，就係我哋中國人社會即係唔好講孟母三遷，即係唔好講精忠報國，亦都唔好講岳飛即係或者你亦都唔好講金庸合之大者為國為民。即係你要明白，喂，你金庸啊都教人哋忠肝義膽啦，係嘛？即係萬事以孝為先噶嘛，你冇可能係咁樣嘅。咁我再要講翻咧，就係你話咩俾3000蚊家用，你真係笑死人咩？你翻學邊有家用俾啊？你翻學你淨係攞錢啫嘛，你邊度俾家用啫？好啦，你話出咗嚟社會做嘢，俾3000蚊父母都唔夠你
食飯同居即係宿舍都唔夠啦。好啦，其實你媽咪爸爸都唔係稀罕你3000蚊，即係好坦白。你俾咗3000蚊，你老豆老母，你轉頭又問佢攞翻。好啦，都唔好講你攞翻啦。喂，你唔識得理財，父母幫你理財，到你第時大個結婚生仔買樓，咪一炮過俾翻晒你，俾突你添啦。你點會同老豆老母計3000人㗎？你有冇聽我哋奧運金牌李麗珊講，生個小朋友都要400萬啦？你幾時先還得晒啊？如果要你還，從來都冇要你還過，從來都係一路係支持緊你。咁好啦，咁咧你就話咩班間房一家8口，喂，窮唔係罪嚟噶。你尤其是喂有陣時人生際遇好難噶嘛，係嘛？呢個世界都好多人懷才不遇啦，咁有書讀有飯食，咁你就埋怨自己老豆老母窮，點啱啊？再加上你話咩逃犯條例而家暫停咗，唔關父母事。喂，對唔住啊，即係逃犯條例我都講過啦，我即係為人光明磊落，平生不做虧心事，半夜敲門也不驚。你什麼逃犯條例過唔關我事喎？你得停佢對我冇好處喎。但係我想話俾你聽，你話咩港英政府我話俾你聽咩30，我話俾你聽30年前啊，你話點解啲父母30年前唔站出嚟？你唔好笑死人啦！30年前係港英政府統治，你完全都冇投票自由權。你喺英國求其委派一個人做港督，佢就係做港督，你直情冇聲出。立法嗰個全部咧都係指定嘅，你投咩票啊？邊有票投啊？你係97年回歸咗之後先有得投票啫嘛。即係呢啲道理咧，即係我要真係趁啲要講多次。咁仲有就係話，你唔好忘記啊！你如果你話父母唔錫你，你如果出去破壞公物、打差人，都係父母保釋你嘅咋？你明唔明白啊？即係你唔係父母嚟保釋你，邊人嚟救你啊？好啦，咁你要明白就係話咧，我哋其實即係你最收尾睇到啊倪匡咁，其實倪匡我都好尊重佢嘅，但係問題就係，即係你人老咗有陣時，如果你睇倪匡，不如睇金庸啦，係嘛？金庸嗰啲故事全部都係振奮人心，即係基本上都係萬事以孝為先，忠肝義膽，即係你都唔好講精忠報國，你起碼你中意有一個最基本做人嘅道理，就係尊重自己嘅父母。咁你如果連自己父母都唔尊重，呢個世界你惡晒噶咯。而家你社會行先都唔係家庭噶咯。所以我最後咧就喺度講咧，其實咧而家咧基本上呢個世界咧，我覺得啊，即係我哋啲老嘢啊，嗱，我今年46歲，我覺得我哋啲老嘢咧嚟緊6月30號咧，即係要係遊行企出嚟，良心係要走出嚟，因為而家咧有少部分嘅年青人咧係灌輸緊呢啲咁嘅思想咧，我覺得係好危險，好危險。根本呢啲大逆不道、欺師滅祖、認賊作父，乜嘢最卑鄙嘅手段咧？而家啲政客都攞晒出嚟，咁樣荼毒嗰啲小朋友，咁樣嚟到將佢嘅思想扭曲，跟住咧完全講埋嗰啲嘢咧都係歪理嚟嘅。最慘呢啲小朋友信，咁所以咧，我希望2019年6月30號，我哋作為一個有良心嘅香港人，我哋就要企出嚟喺金鐘、添馬艦，我哋一定要企出嚟。我哋企出嚟，我係愛錫我哋嘅年青人，我希望你哋要守秩序、守法。好啦，我上 highway 啦，嗱，講到呢度先。